靚啊啲風景，哇好正喎！呢度係39樓啊！大家翻嚟廣州可以嘗試下住呢個酒店，望江好大機會，因為仲睇到好笨啊！阿師傅數過係8件，至於咩部位咧，睇情況，輪到邊度就邊度。咁啊有呢啲凍嘅青口啦，有螺啦，同埋有蝦嘅。喂，個扒係 O K。但個扒係 O K 嘅，真係。真係好過喺四海一。哇！廣州雪糕，哇勁啊！幾開心啊！呢啲開心啊！開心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日嚟㗎嚇，我哋咧就去食自助餐，一家3口去食自助餐，又係食自助餐先引到個女出嚟啊嚇！係啊，佢已經喺嗰個餐廳度等緊我哋。我哋喺華夏大酒店，即係海珠廣場咧食自助餐嘅扶口出去，係咪呢度咧？係，冇錯。佢就係僑光西路，咁啊就喺華僑大酒店嗰度嘅。要一早預約個噃，係啊，好火爆嘅，就都有手扶梯，咁啊幾方便嘅嚇。咁大家咧華夏大酒店應該都比較熟悉啦吧？香港、澳門嘅觀眾。咁啊以前呢度叫華僑大廈嘅，呢度就係 F 出口啦。咁一出到嚟咧就係公園嚟嘅，好靚㗎。咁啊，亦都係喺海珠橋底咯，嗰邊係海珠橋嚟㗎啦，最近㗎啦。嗱，一出到嚟，我高個頭咁就見到㗎啦嚇。華夏大酒店嗱，大家記住佢個名咧，係嗰個夏係大廈個夏，而唔係夏天個夏。好多時候咧會寫錯咗夏天個夏，咁咧就唔知去咗邊啦。係啊，大家記住啦，喺呢度一路行咁啊，可以去到酒店，好舒服嘅，仲有得寄存行李添。如果你去北京路遊玩，可以喺度寄存行李嘅，咁當然要付費啦嚇。呢度啲樹木就夠多啦，又近旅遊區，我哋喺呢邊行過，見唔到前邊紅色嗰個巴士啊？咁啊，佢都係一個旅遊項目嚟㗎。咁你可以坐住嗰個巴士去食嘢嘅。啲食物啊，梗係冇自助餐咁精彩㗎啦，但係你就可以坐住佢周圍行咯。同埋哇，都仲有好多棉絮啊！你成地都係喎。落雪咁啊，都已經好咗㗎啦。因為我諗早2個星期應該會更多，成地都係。佢又跌咗落地下哦，係好彩呢幾日落雨。落地下黐住添喎，仲會就喺呢度。不過個女喺大堂等緊我哋啊。華夏巴就係呢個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唔係食呢個啊嚇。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如果你又想去北京路，其實你可以從呢度開始先咯。咁啊，你有2個方案可以去得到北京路，你行嗰邊又得啦，你行起義路又得啦。呢度仲有巴士翻去香港或澳門添，好方便㗎，景又好。係啊，但係要攔住咯。佢係啊，佢應該驚啲電雞走入嚟公園裏邊。你睇咁大雨，呢棵樹都頂得順喎。呢棵係好大㗎，係啊，幾誇張。係啊，因為細個都見佢咁大棵㗎啦。係呢度咧就中旅巴士站嚟㗎嚇，哇！仲要直播添。不過我哋咧就喺前邊嚇，前邊嗰度入去餐廳嘅。華夏巴就係嗰個雙層巴士、旅遊巴士啊，仲可以嘆茶點添啊，仲有充電添啊，不過呢度俾巴士充㗎，就係呢個啦。係啊，你唔知嘅咩？上邊係坐住飲茶咯，不過即係都係嗰句啦，你係諗好食過飲茶就不可能㗎，就個體驗係好好咯。至於自助餐就火爆啦，我哋喺度上去，個女已經等咗好耐。稻香仲喺度，我哋上去39樓，應該冇1蚊1隻雞㗎啦。我哋入咗嚟電梯，個電梯好復古，都係啲木嘅。同埋咧，嗰盞燈撳落去咧，唔係好光嗰種嚟。我以為好著。係啊，我覺得要 check 下係咪先至得啦。咁啊，上到去係會經過客房㗎。幾多華僑㗎啦？係啊，又撞到一位觀眾嚟自溫哥華嘅，係啊，幾好啊！我哋嚟到啦。哦，未開始。係咯，唔係11點嘅咩？嗱，個小賣腰咪睇到咯。我仲睇到小蠻腰，但係我哋 book 唔到靚位嘅。哇！就係呢個自助午餐118，
晚餐係148，咁你就望唔到咁靚嘅景嘅，因為我哋已經 book 唔到啦，就 book 到位已經算好叻㗎啦，好火爆。哦，11點半俾人啊！呢度大咧就12點咯。嚟咗餐廳啦，咁啊因為嚟得夠早啊，即使唔係坐窗邊咧，都可以嚟睇下風景啊，黐下人哋啲光啦嚇，靚啊啲風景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度係39樓啊，大家翻嚟廣州可以嘗試下住呢個酒店。望江好大機會，因為仲睇到啊解放橋維修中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呢個就係海珠區咯，望過去。咁同埋咧係望得到小蠻腰啊，即係廣州塔啦嚇，喺呢個方向區。哇，好正啊！咧窗口位都多㗎嚇，咁啊我哋又分配唔到窗口位咯。12點鐘開始㗎，咁啊11點半就俾入嚟㗎咯。咁我哋係分配咗好似面前呢啲位咁嘅，啲凳嗰個只要你一早打電話嚟 book 就有㗎啦，好似可以開始食㗎咯。翻下價錢啊嚇，你唔好講你有幾多優惠券嗰啲啦，總之係113啊。咁啊，我因為之前訂過酒店啊，又有優惠券咁解嘅啫。咁啊係呢一個嚟嘅。咁有啲乜嘢咧？比目魚扒啦、沙巴魚扒啦。等等啦嚇，咁啊熱菜啊有蘑菇湯啦，有牛肉炒飯啦、伊麵啦、雞啦、咖喱卷啦，咁啊海鮮啊有海蝦啦、凍元貝啦、青口啦，同埋翡翠螺嘅現切三文魚啊，呢個應該好火爆啊！鯛魚刺身、金槍魚刺身同埋八爪魚酥，仲有披薩添。水果、沙律同埋，仲有蝦餃添嘅喎，個風景都已經係 OK 嘅啦。最衰就訂唔到。係，最衰就訂唔到窗口。哇！如果唔係無與倫比啊。總之咧就褪遲1個星期。唉，唔好褪啊！褪遲個星期都係咁嘅啫。咁同埋好多人都話夜景啊，夜晚黑140蚊咧，佢話起碼有40蚊係個景嚟嘅，值得。因為之前有朋友嚟過㗎。咁我先至的起心肝，一家3口嚟試下佢啫嘛。佢又真係唔算貴。咁如果係兒童嘅話咧，再平啲啊，87蚊。咁啊陸續咧啲食物已經係擺上台㗎啦，擺出嚟㗎啦。有呢啲嘅，呢個係白切雞，呢個係燒豬頸肉，哇正喎，三文魚骨腩。呢啲係西式嘅，呢個係九肚魚同埋洋葱圈，仲有披薩添。咁啊食自助餐嘅神髓咧就係每樣食1嚿。咁啊有魚蛋啦，有蘿蔔炆排骨嚇，冬陰功海鮮湯同埋豬腳嘅。呢度係嗰啲炸嗰啲油炸鬼啊，春卷啊。同埋蝦片，呢個區域係煎扒嚟，不過應該未攞得晒出嚟嘅。同埋仲有小籠包，咁啊就係處理緊啊。呢啲係海鮮嚟嘅，同埋一啲熟食咯，大量嘅熟食都係未開始，唔搞得住，行過睇下就得。另外仲有大量嘅沙律啦，同埋一啲壽司咯，水果嗱呢個風景咧就最靚啊！即係攞壽司呢度啊，哇！可以睇到廣州塔㗎。除此之外，仲有麵包啦、蛋糕，啲蛋糕幾靚喎。係啊，幾靚。哇！呢個靚喎，呢個可以整到咁靚㗎喎。同埋仲有啲曲奇，以及好多好精緻嘅蛋糕啦、麵包啦，仲有連呢啲酥都有添。幾多喎？呢就係我嘅第一輪食物啦。咁啊，以海鮮為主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咧，佢叫兩份啊。阿師傅數過係8件。至於咩部位咧，睇情況，輪到邊度就邊度。咁啊，有呢啲凍嘅青口啦，有螺啦，同埋有蝦嘅。至於呢個咧，就個女嘅選擇啦。佢又唔食生㗎，係啊，佢唔食生嘅，咁啊，所以會有魚蛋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冬陰功。唔知咩嚟嘅，咁啊，仲有嗱，呢啲係炸嘅，你應該攞啲嘢去點醬啊，係小朋友食呢啲咯，係開心㗎，好睇見其他客人都係好開心㗎。
係啊，自助餐就係你唔好食太多，佢最緊要種類夠多，你唔使一樣食10隻蝦唔好，食好多唔同種類，係嘛？呢個就係自助餐嘅精髓啦。個女就唔中意食三文魚喎，蝦得唔得咧？生嘅都係唔好嘅。因為後生就中意食呢啲啊，但係我女唔中意。我有8件嘅，點解會一次6件？佢數咗下8件嘅，點解我係？我覺得呢度好都可以啦，嗬。比較有秩序啊。嗯，係。上次喺咩嗰度嘅？喺邊㗎？四海一家。哦，四海一家。哦，個三文魚幾好喎。嚇。係啊，真係。去貴價自助餐嗰啲咁嘅喎。係喎，幾好喎！佢唔係嗰種一人一份，食完唔俾再加嗰種嘅。咁佢咧排一次隊你就攞到嗰咁多，一定會有㗎，因為呢度大酒店嚟㗎。即係畢竟係排隊啊嘅。豬頸肉係嘛？我知你嗰度有攞豬頸肉，你嗰個9肚魚嚟㗎，好唔好食啊？而且咧，佢每一件咧都係有咁大嘅，我真係有8件啊，梗係滿座啦。上星期已經上嚟㗎啦。不過窗口位真係好。啊！但係就 book 唔到窗口位，我哋係早一日訂㗎。如果係諗住仲有早一日係琴日朝頭早訂㗎。上個星期啊，即日訂唔得。冇位。上次諗住食飽先去長沙。冇位啊。幾好啊！個三文魚幾好。好大件啊！佢唔係嗰啲好廉價嗰啲啊，嗰啲係西餐廳啊，夠浪漫啦！呢個位睇我樣清晰啲。三文魚。食過咁多自助餐之中，呢個三文魚算高質嘅。好快過去啊！嗰個叫咩鬼啊？四海一家。哦，壽司郎啊！佢講壽司郎如果放開肚皮食都要使到300蚊。魚都票價啦。咁接落嚟試下個螺先。先頭老婆就講過話好好，話先頭有一下咧，我點得芥辣太多啦，有啲感動。哇，好緊實啊個螺。你知我試下。好緊實。你都想食大啲攞嚟啊？講埋我講。咁我揀呢啲先。係啊，好緊實，佢係雪藏嘅。冇俾你啦。全部俾我。凍嘅。咁埋個鹽都仲喺度嘅。幾多攞幾多啊？但係你話我唔要，我食咗好多蝦。啊，個鹽仲好緊實添。豬頸肉最好食。最好食呢一個豬頸肉。3隻啱啱好。呢個咧就個女攞嘅，佢試過啦，話幾好。不過我都試下啦嚇。豬頸肉我唔知啊，係喎，炸得幾好喎，好唔錯。咁佢刺身咧，其實除咗三文魚，仲有其他2種啊。咁大家主要中意食三文魚居多嘅。呢個都可以。接埋試下啲蝦先，咁啊攞起身都新鮮嘅，即係緊實嘅嚇。攞啲食嘅，都容易。放喺度嗰陣間有人收。容易掹得開嘅。咁啊，接落嚟試埋個青口，都幾高質呢度啊！尤其咧家庭樂啊，星期日，尤其呢個價錢咧，你好難撞板㗎，係咪？
104蚊其實我都會接受到嘅，不過老婆就話驚夜晚黑食得太飽，咁又確實有道理嘅。咁夜晚黑咧，其實啲餐食咧同呢度係差唔多嘅，嗱青口。都可以啊，佢唔係嗰種甩甩嚟嚟啊，擺咗好耐啊嗰種感覺嘅嚇。哇，咁緊實，好似吊牛扒咁樣先分離到出嚟。同埋裏邊都冇沙嘅，因為有啲青口係可以有沙。落嚟咧第二輪啦，我嘅咁西式嘅熱菜啊嚇，就係扒咯。咁啊有個牛扒同埋有個雞扒，同埋仲有三文魚，就係咁啦。聽見經理同佢嗰個下屬講啊嚇，佢話呢度咧應該係窗口位加40，窗口位加40，加40又唔係好值啦。因為我哋3個人咁啊要加成100幾啊嘛。係啊，加120蚊，咁啊唔抵啦。嗱，今日我哋使304蚊3個人，總之就嚇。即係佢可以慢慢食。同埋食到2點半嘅。個三文魚幾好喎，三文魚扒。三文魚扒啊？係啊。三文魚扒好食。咁同埋食飽你。佢哋啲嘢食咧唔會話雖然一輪係冇嘅，就係嗰個刺身要排嘅啫嘛，咁都好正常嘅嚇。我覺得好過四海一間。唔停手。有少少有三文魚啊，有啲海鮮啊。煎啊扒啊咁，其他嗰啲點樣配都冇所謂。係，咁同埋見到佢哋啲汽水咧，大支可樂咁樣攞出嚟斟落去啊，就唔係汽水機添啊。上次啊喺四海一家等鬼咁耐嘅，好慢嘅佢哋做嘢專登。仲要咧，冇啦，流到骨。就冇啦，煎個扒都等唔到第二次。係啊，等好耐㗎要，同埋遠四海一家有。人又多喎。好慢幾個廳就係圍住嗰度，人太多嗰度。我覺得呢個人啱好，你就算坐滿你都唔會話搶啊嗰種。冇。啱就要怕嚟搶嗰啲。講下個三文魚扒夠嫩啊，佢唔會乾爭爭嗰啲咁樣嘅嚇。咁啊至於多骨係我自己問題嚟嘅嚇。掛住聽個夫人講解，幾好啊！呢個三文魚有啲好乾㗎。就算去啲靚壽司店都會㗎，係啊嗰度。如果我哋去，例如去壽司郎咁啊，壽司郎就不得了啦。好鬼過食壽司郎咯。壽司郎好多嘢食先。壽司郎如果放開肚皮都要使咁多錢㗎。一條使翻咁多錢㗎。係啊。你3個人又係使咁多錢。咁啊壽司郎。係喎，呢度仲有雪糕同埋蛋糕嘅，我食完一輪啫。佢畫啲雪糕食。佢畫啲雪糕食。接落嚟咧到呢2件啦，我想從牛扒先，咁啊全熟㗎啦嚇，唔使問啦。咁但係咧睇住阿師傅仔煎嘅，包括個醬汁都係現場煮好嘅。呢又可以喎，唔好韌喎。但就唔算話食落去裏邊有肉汁嗰種口感啊，冇啊，冇可能。幾好喎個牛扒都嚇，因為最怕死實嘅啫，冇嘅，完全冇嘅。咁佢係薄扒嚟嘅嚇，嗱有肉汁就緊出嚟啦。咁華夏大酒店咧係4星級大酒店嚟㗎，係啊，都幾好㗎。啱先喺樓下咧撞到個觀眾啊，咁啊鄉里咧嚇，只能講到嘢，即係花都北村嗰邊啦嚇。我對牛扒滿意，個牛扒好食，好好食個牛扒。接落嚟咧試埋件雞扒，雞扒我對雞扒要求都好高，佢呢個油係啱煎好嘅。因為我前邊咧有位女士咧將所有嘅扒立晒，我只能等咗陣咯。咁佢係冇雞皮嘅，嗱我攞呢件係，咁我揀咗係黑椒醬，
會唔會太乾咧？唔知㗎，唔會太乾嘅嚇。都可以喎，我中意咧食佢雞扒咧，係個面頭煎到有少少脆嗰種感覺㗎。有雞皮咧就會更容易做到呢種效果嘅。應該冇啊，但都有呢種效果，但就唔算話最脆嗰種感覺啦。兩件比起身嘅話，我會中意天牛嗰種牛扒多啲，不過呢個都唔會乾爭爭嚇，都可以。哇！至於佢又攞到呢兩樣嘢，呢個咩㗎？糖水啊？哦，哦，仲有沙律，糖水幾好喎。係嘛？呢個係雪耳。哦。雪耳個糖水幾靚。嗯。我中意呢個。嗯。想食嗰啲我自己想食嗰啲啊，嗰啲壽司有嗰啲魚嗰啲嚟㗎。係嘛？係啊。三文魚嗰啲啊？有三文，嗰隻叫咩？鰻魚。嗯。再食下啲。哇！扒都攞咗2件，唔係佢中意食啲甜品嘅。唔係個扒係 O K。係個扒係 O K 嘅，真係。真係好過喺四海一。哇！嗰兜雪糕，哇勁啊！幾開心啊！呢啲開心啊！佢就要咗3粒呢啲試下佢。邊個超哥？邊個啊？係嘛？紫色嗰個嘛。慕士杯呢個叫做嚇。超級好食個女話。試下先。呢個係芒果味嘅，我呢個應該係。哦，幾好喎，又真係。我都話佢品種唔多，但係啲品質高。係啊。唔係啲好流嗰啲嘢。係啊，唔係嗰啲葱撐場面嗰啲喎。畢竟人家係係啊，都話連汽水都係大支開嚟，唔係攞汽水機嘅啦。嗱，你三文魚一路供應住。係啊。真係好過四海一家好多。冇太多人。哇，慕士好幾好喎呢個，你快啲試下啦。我並唔係一個中意食呢啲西式甜點嘅人嚟，我係一個淨係中意飲可樂嘅人嚟。接落嚟試下呢個先，細細件嚇，呢個係香芋啊。除咗嗰個三文魚咧受歡迎咧，其實我牛扒都係㗎，唔會見有存貨㗎。個女已經喺度鋸緊扒添啊！食件牛扒，食幾件三文魚，你已經係值票價㗎啦。係啊，其他嗰啲啊真係送咁滯㗎啦。呢個都好，呢個仲整到咁靚添，呢個靚嘅。哦，中間佢係有嗰啲果子，呢個叫和果子啊。應該係。呢個叫大吉大利係咪叫？即係佢係嗰種做法啊，果子嗰種做法。佢面頭係煙韌嘅，即係好似嗰啲我喺香港食過一次，但係唔記得叫咩名。我又會攞多一碟嚟食啦，因為而家冇太多人啦。係啊。即係間局要夠大。係啦。係啊，我女就唔食。佢係食甜品啊，同埋扒咯。咁係件牛扒，我咁啱經過見到。嗱，因為咧咁嘅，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係真係有啲嘢食要等好耐嘅。咁慢慢啦，到而家食咗1個鐘頭度咧，就冇咁瘋狂啦，冇咁多人排隊啦。咁你可以翻轉頭再攞個。我一去到又係排三文魚，我以為好似四海一家咁樣，食一次就冇㗎啦。又唔係嘅喎，要排咗幾多次嘅啫佢。同埋師傅都幾大方嘅，係啊！我諗到後段佢都冇咩人排隊嘅，唔係啊！四海一家冇咁多份㗎，2件係2件，又要你排1次㗎啦。就食咗1個鐘頭度咧，好多人都已經開始喺度傾偈啦，係啊，即係個節奏變慢咗啊！要搶我都係。嗰啲冇必要啊，係啊。
因為你自助餐要搶我唔食啊！你不即係佢呢度咧坐滿就係呢個廳啊，反而咧個風景咧比美食啊仲難求啊！芝士嚟㗎。咁其實食埋呢輪咧，我就食個雪糕或者少量水果就已經飽啦。同埋咧，佢嘅熱茶咧係不停供應㗎，會有個侍應姐姐不停喺度斟熱茶嘅。佢話佢攞少量薑做啦，自助餐就係咁好啊，我一嚿。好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高質嚟㗎。好高質係嘛？佢對個薑醋好滿意。但係佢呢度咧就品種唔多，但係咧樣樣都食得落口，即係佢質素比較高。即係畢竟係酒店咯。係，大家都食得好開心啊！即係唔係講我啊，我講其他客人。我聽佢賺錢唔係喺呢啲度賺嘅，賺嗰啲住宿費。係啊，因為嗱咁嘅呢個活動咧係搞1個月嘅啫，暫時知道啊嚇。1個月嘅啫。5月，因為交易會過咗。年啦，69定。係啊，門口度寫嘅。60幾週年咁樣搞一個。咁啊，仲係做到月底嘅啫，啊！仲話下星期嚟喎，下星期嚟冇位咁啊，結束咁啊弊。冇，今日都係月中啫嚇。我繼續食蝦啦，幾新鮮啲蝦。想食得太多，最後我就以呢個雪糕結束呢個自助餐之旅啦。試一啖啫嘛，嚟個羹嚟嘅，我用呢個羹咪得咯。即係如果你點餐咧，佢又上一份雪糕，你一定食唔晒㗎喎。係啊，係嘛？咁20蚊㗎啦，係啊。呢度咁就雪糕咁啊20。咁嗱，我淨係要咁多，我已經要多咗啦。我覺得自己，你試下味啊嘛。好食喎，咁啊翻去再攞個咯。唔好食咁咪廿咁多嘅啫嘛，係嘛？都可以啊嚇。西餐咁你唔係啊？食個雪糕嘛，咁又20蚊㗎啦。佢點止20蚊啊？係嘛？佢又唔會俾咁少你嘅喎，佢會整靚啲嘅。佢又繼續嘅美食之旅啦嚇，呢個食個 cake，呢個幾好啊！我啱先食過，因為同埋飲杯咖啡咯，哇，幾香濃啊嘛！係，我飲咗2杯嚟嘅，唔係而家第2杯。第2杯，咁係2個蛋糕仔。咁我食咗一次三文魚。因為我食多咗一次三文魚嗰啲好腍。係啊，我就食咗一次啫，咁啊要咗2件扒咁啊。係。其他食下水果啊，飲下嘢夠啦咁就。唔錯。佢想買咗飛俾佢。係今個月㗎咋？係今個月㗎咋，買俾佢阿爸阿媽。唔知，係啊，你唔知咯。係有，但係可能會價格調整咁啦，幾好啊真係，好開心，家庭樂呢啲。喂，佢係好睇咧，人多，坐滿就呢個廳咯。係。早啲嚟就 book 到有窗口喎。自助餐最緊要唔使搶。咁我哋計過啦，啱先咧因為我哋係團購㗎，咁咧計翻咧人均今日講我哋啊，就係呢個價錢115蚊，抵啊！來華夏大酒店已經係69週年㗎啦，係佢嗰邊有佢啲博物館睇下㗎。唔係嗰個係中庭，我記得係。哦，呢個啦係嘛？以前係咪就叫華僑大廈咯？華僑大廈荷香形體啦，應該係嘛？好多。係荷香形紀念小學。我以前讀華僑中學裏邊嘅圖書館都係荷香形圖書館嘅。佢捐咗。係啊，佢好熱衷於投身教育事業嘅。有啲相睇嘅嗱，以前就係咁啊，60年。我都未見過呢個樣啊，因為我其實細個就成日嚟華僑大廈㗎，不過嗰陣已經係翻新過㗎啦。都咁高嘅啫。以前呢啲叫做火柴盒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巴士。但係後期佢呢度咧係連住嘅。連住㗎啦，後尾就越嚟越長。呢啲未錯過。60年代嘅呢啲。係咪？到80年代就呢度好長。咁啊，到而家就係咁樣㗎咯。嗱，已經有廣州塔㗎啦，見到咁靚嘅蘭花添，
呢個廣府文化。貴重物品啊，唔俾摸，唔俾坐。係啊，仲要加咗條骨落去嘅。你睇下呢啲，咁俾加翻呢張凳可能都彈咗啊！佢要加翻先有，你睇到啲手工嘅。係，但你對比到嘅呢一個啲木係咁樣先，呢個真係新嘢嚟嘅，就唔同，完全唔同嘅。呢個好嘢嚟嘅。佢如果唔呢條骨唔抓住，可能冇咗。冇啊，係啊，要抓住。可能佢原先就已經有喺度。1900年，呢個係廣東省成圖，佢都係寫粵東嘅，佢打錯字咧。呢個係1924年馬路喎。成條珠江都係平，因為海珠橋嚟，哇咁早，呢個應該係海珠橋。應該係啦，哇49年就係咁樣樣啊嚇，難以想像。而家變成咁，咁咪西門口咁樣光孝寺啊，1700幾年之前啊，唔係17幾年啊，係1700多年前，明唔明白？啊13號，呢個係拍攝於1860年啊，真係犀利！未有羊城先有光孝，睇到個海珠石啦。喂，係喎。嗱，唔睇翻個海珠石啦。海珠石咪就係而家呢個位。喂，真係有。係啊，梗係有啦。但係呢個位喺邊咧？呢個位應該係長堤嗰度。哦。而家已經全部填晒㗎啦。就係長堤咯。但係應該係啦。呢啲已經填滿咗。填滿㗎啦。以前南沙都冇㗎。南沙都係後期先形成㗎咋。book 咗車，咪使費梗係多啲㗎啦。嗱，你就可以咁樣咯。咁至於香港呢個車應該係唔喺香港嘅，我斷估㗎咋嚇，係亂估嘅啫，唔係機場就係高鐵咯，咁㗎。因為佢香港車係會有個牌照係唔同㗎嘛。咁但係都幾好服務啊，架車又夠大，唔知幾錢我梗係唔知啊嚇。人民南路以前就係咁嘅啫。人民南路都冇點變，其實你而家去翻睇翻都係。有啲都仲保留到。多條高架咯。以前就叫太平路，西堤就係咁樣樣。呢度差唔多。幾旺啊！大佬，廣州繁華咗2000年。係啦。繁華咗2000年。呢咧就嚟同大家講埋呢個啊嚇，預約巴士上邊咧一路坐巴士咁啊，係好似呢個妹妹咁樣食點心咯。嗰啲點心就咁樣包住，咁樣一攬攞上去俾你食咯。咁其實都即係你話，如果喺廣州你睇街景係啊旅遊嘅啫，個半鐘頭嚇，本地就冇必要㗎啦。本地嘅一日行住嗰條街咁啊，冇。咁你可以掃呢個用 WeChat 掃佢就睇下啲資訊啦。啲主要嘅街區，主要街區。一路食就一路睇，幾好嘅，15蚊嚇。咁接落嚟我哋就去石室行下啦，就唔北京路啦嚇，好唔好啊？石室啦嚇，石室翻香港同澳門就係嗰度。嗰時我哋喺度坐車去澳門啊，幾平啊！係啊，疫情嗰陣定點？唔係疫情，係疫情之前啊。哦。即係佢有好多時咧去澳門咧即買即走嗰種啊。哦。仲有充電添。仲要包埋澳門一餐自助餐。好似係。唔係自助餐，係包嗰個餐券。餐券。係。於先頭嗰個美食之旅雙層巴士就係呢個位上車咯。至於我哋身後呢個華大酒店咧嘅前身咧就叫華僑大廈，咁咧1957年創立。華僑，咁啊然之後咧去到1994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改咗名啦，叫華夏大酒店。咁咧以前係接待華僑咯。係啊，以前係只有華僑先能進去。咁啊，我喺好細個時候咧，阿七叔帶我嚟呢度打機。打嗰啲入過銀嗰啲咧，玩賽車嗰啲咧，因為只有呢度先打得，其他地方唔俾玩。係啊，又有限制啊嘛。講緊大概3歲到啦，1983年左右啦嚇。咁啊呢度咧係4星級酒店嚟嘅。咁啊最近嘅地鐵站就海珠廣場站 F 出口咁就得㗎啦。
咁啊，如果你要去附近北京路啊、沙面啊嗰啲，都係行路去嘅，冇必要坐地鐵㗎。唔係沙面，係嗰個教堂啊，沙面就唔得嘅。沙面咧就6號線坐到文化公園啦。咁啊，6號線就係旅遊線路嘅。咁如果你喺北京路，你真係唔中意行嘅，咁你坐一個站去北京路都得嚇。不過我建議大家行，因為前邊咧就喺江邊行，好舒服嘅。邊個起嘅？初咧佢落成嘅時候啊，1950幾年嗰陣喎，咁咧係蘇聯風格嘅建築物嚟㗎，而咧就只有8層樓嘅啫嚇，個最多住700幾人咯。80年代初啊經營困難啦，咁後尾就收歸國有啦，咁啊就先頭我哋去嗰個餐廳啊，39樓，好似仲有一層上。好似仲有一層上啊！咁啊40層㗎啦！哇！真係嗰時港賓，你而家都比港賓高㗎。係啊，仲高過廣州賓館啊！港賓係曾經中國第一㗎。係啊，曾經做過。曾經。咁佢名華夏兩個字咧，就取自華僑大廈嘅首尾㗎啦。咁啊係啦，39層。嗰時候我哋食嘢係頂層咯。係頂層。最高嗰層，好靚好靚。同埋影相最靚，反而你估唔到，其實就喺男洗手間裏邊。我啱先喺裏邊影咗幾張靚相。睇到廣州塔270度，即係嗰個景觀可以睇到。冇錯。好，行啦。佢咧都特別有底蘊㗎，啊，連中旅巴士啊呢啲咧都係會擺翻喺呢度㗎。咁啊前面就等緊車咯。等緊車翻落去，唔知係香港定澳門，我唔知啊。呢個就翻澳門嘅，我斷估後邊嗰部應該係翻香港啦嚇，幾方便翻澳門嘅。估唔係你要咁樣睇，冇早餐495，495係今晚即刻要住喎，而家唔係講今晚啊。係啊，冇早餐495，400幾蚊一晚。咁同埋咧呢個價錢咧係 book 咗就唔俾取消㗎啦，唔似我哋咩衡陽啊、長沙啊嗰啲，你去到睇見唔啱仲話走先啊，所以先490幾。珠廣場係，不過就路又近，地理位置又靚嗬，風景又靚，又有底蘊個酒店。又唔係話差。咁嗱，你話褪後一日咁樣咪又平啲咯，係咪先？495就係佢嘅底價嚟㗎啦，就不能再低㗎啦嚇。唔係喎，下個月係459喎，6月份。400幾蚊嘅。400零蚊嘅，450蚊嘅。見到好多香港觀眾話，如果真係翻嚟內地遊玩嘅話咧，就真係首選就係華夏，因為搭車又方便。因為通常我哋啲觀眾咧都係會年紀相對大少少，你出入冇咁方便嘅。你住到天河嗰啲，你叫佢行過去，我都唔認得路，你會認得路係咪？我女認得路。即係嗰啲酒店，你啱唔出名咩？總統大酒店我淨係講，咁你已經天河有幾間好高級嘅嗰啲，即係因為我都淨係講得出總統大酒店。嗰附近咯，係啊，唉，四季啊嗰啲啦。係啊，我行啦，沿住呢個僑光路，呢個叫僑光路啊，個名都勁啲嘅，叫僑光路，一路往一帶路嗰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咁如果各位香港、澳門觀眾翻嚟呢度，你係想買啲海味嘅，咪睇下都好啊，唔買都係真係有香港觀眾嚟買啊，我都唔係好信，好老實講。係啊，一德路。乜識睇先得？係啊，印象中啊，香港、澳門啲海味應該係會靚過大陸嘅，但係我都見過睇住有觀眾喺一德路過緊馬路嘅時候同我打招呼啊，阿生，我翻嚟買海味啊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教堂啦嚇。天氣咧實在係比較清涼啊！5月中啦已經，咁我哋面前呢度廣州賓館，德雲宮啦，上去飲茶，咁廣賓酒店又幾錢咧嚇？呢度27層啊，於廣賓嘅價錢係咁嘅，同先係一樣㗎啦，不可取消，不含早餐507蚊。570 ，OK， 咁平啲，下個月就我都係570喎，咁佢貴過華夏啦。好似你如果嗰間房分配得好咧，你可以直接望得到呢個海珠橋咯，係啊，收新啲呢邊，可能應該係稍為新少少嘅，因為早排裝修過，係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廣州賓館。係都係4星級嘅。上次走去
上面飲茶啊嘛，1點鐘。飲茶。65蚊下午茶。旋轉門佢又有。逢係老牌酒店都興呢隻。咁咧，佢個運營嘅集團咧就係嶺南集團。一係嶺南。嗰個就白天鵝。一個白天鵝。就唔同嘅，即係雖然都係廣州嘅國企啊，但係唔同嘅。乜嘢啊？澳門啊！哦。我就話喺呢度坐車會包㗎啦。係咯。包一個中午㗎。排期10位啊，先68啊。使到咩啊？係啊。68蚊去澳門，仲要包一個午餐。係啊，真係不得了。太抵啦！太抵啊！我坐到珠海都差唔多。咁你譬如你開始張家界呢啲咧，咁都係799啫嘛。係。佢仲要包酒店喎。哇！佢呢個係高鐵㗎。高鐵。梗係坐高鐵啦，唔通好似我咁揸車去咩？佢呢啲你基本上都係俾啲遊客啊咁啊留開喺呢度。北京。北京幾錢？2000。2000都抵啊！我哋呢度去北京都差唔多嘅。要啦。高鐵票都800蚊啦。係。廣之旅嚟啊，都係國企嚟㗎啦嚇。報旅行社就報呢間。係啊，我推薦呢間。呢度仲可以搭車翻落香港機場添，直接，好勁嘅。呢個唔係，呢個應該係環島嘅車嚟嘅。係啊，環島嘅車嚟㗎，環島啲車到中旅咁 fit 㗎。咁啊，但係都係得到嘅嚇。之前有19蚊去深圳。而家應該難啲嘅，呢個係去香港嘅。真係好方便啦。係好方便。我覺得比疫情前多咗好多車。係。疫情前冇咁多港澳嗰啲巴士。冇咁多。又嚟到萬寧廣場啊！呢個唔係天河嗰個萬寧匯啊嚇，大家要搞清楚。呢度係賣玩具嘅，玩具批發。總之你記住喺一德路就得㗎啦。不過都會有啲好超嘅咖啡店嘅，不過呢啲咧就係俾遊客喺度休息下、傾下生意作用嘅啫。不過通常農曆新年之前會最旺㗎，喺呢度買啲賀年禮品啊嘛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熊貓咖啡啊，好出名嘅。識得食 pizza 添，喺度回味緊先個餐。早餐我係冇食嘅，咁啊中午餐啦，嗰度11點鐘，下午茶都食埋啦，3餐直落啦真係。咁啊晚餐又唔使食咁多嘅。而家我哋喺度傾緊今晚晚餐食咩？我已經講咗係唔需要澱粉質嘅，真係好抵食，又唔會話質到好飽嗰種，因為佢高質啊嘛。通常質得好飽嗰啲咧係咩咧？低質。即係都食啲嘢啦，頂住佢個肚，你都俾咗錢啦，咁嗰種嘅，係嘛？係屬於算比較係，即係算 OK 啊。佢但係咧個高質嘅嘢就唔算勁多，但係有核心嗰幾樣就得㗎啦。核心嗰幾樣有，係因為其他嗰啲點心唔難食啊。唔難食，冇錯。即係都可以啊。咁同埋有啲中式嗰啲熱創我都冇食到啦嚇。啲白切雞嗰啲，白切雞我唔人哋嗰啲食，係啊，我見到有人食㗎，係咁同埋啲飲品都幾好啊，真係嗰個菠蘿汁幾好，因為你食啲嘢多，其實飲咗菠蘿汁喎，同埋啲咖啡佢兩個飲過都好正，呢個飲咗2杯添，睇你今晚點瞓。唔係飲2杯啊？今晚又唔使瞓。今晚唔使瞓嘅。嚟到一德路咧，就係石室古之前去睇㗎啦。咁啲鋪頭咁多人咧，其實買嘢都當然尤其是會睇貓啊。嗱呢隻啊，佢一德路呢度啲貓咧唔怕人嘅，咁細隻就已經出嚟賣藝嘅咯喎。咧呢度近舊城區啊，咁啊所以咧肯定係鼠患即係比什麼珠江新城啊嗰啲要多啊，所以咧鋪頭啊都係會養翻隻貓咪㗎。係啊，呢個見得算少嘅，仲有好多，可能而家走晒瞓覺。係一個舊屋啊嘛，都幾步啫，就終於嚟到石室啦，唔知入唔入得去嚇。咁啊呢度係天主教堂嚟嘅，咁啊原來咧喺廣州咧，其實咧天主教堂咧就並不多嘅，咁啊基督教嗰啲教會就會居多啲，係啦。咁我都係上星期先開始知道呢一樣嘢，我真係唔識㗎嚇。咁呢度有為數不多嘅，好似俾喎嘅天主教堂咯，係啊。佢到5點嘅啫喺度。可以入去。
哦，今日天氣真係幾舒服㗎，唔會好曬。我哋入去裏邊睇下俾唔俾入，不過可能而家人哋做緊儀式唔俾入㗎嚇，影張相啦。可惜不過今日就不能內進啦，人哋儀式進行中，咁解啊。1863年啊。1863年嗰時起嘅。係個圖紙係嚟自法國㗎嚇。耶路撒冷啊，嗰度寫住。應該係啦。咁又係有登記就可以入去㗎嚇，因為我哋啲冇登記嘅人入去。好寧靜啊，同埋好多遊客咯。哦，而家跳出嚟。呢個係講嘅無家可歸的耶穌，應該就喺張凳度上邊就喺度休息緊，應該係啦。好靚啊！嗰啲運過嚟。石就係香港㗎嘛。設計啦，外國人設計。法國啦。係啦。起就中國人起。聖心教堂咧係建於1863年啊，落成於1888年嘅歷時咧25年先至建成㗎。全部都係用花崗石建成哥德式嘅教堂咯，咁所以咧就叫石室聖心大教堂。咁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就係廣州地鐵6號線一德路站。咁開放嘅時間咧就係朝頭早8點啦，到晏晝嘅5點鐘嘅。咁石室聖心大教堂咧，咁好多人都話佢係好似巴黎聖母院，係啊，因為咧佢係由法國人設計㗎。鐘樓咧係有4個啊，係專程喺法國運過嚟㗎。呢度咧就係兩港總督嘅廢墟嚟㗎。咁鴉片戰爭之後咧，清政府咧就只能將呢塊地割讓咗俾法國人咯。時咧亦都冇咁多話辱國啊，清朝冇講呢啲嘅。當時咧其實反而呢個係一個和平嘅象徵嚟㗎。係啊，呢個教堂啊。誕生嘅最初咧就係承載住呢個和平嘅意義啦，就出圖紙啊，中國石像咧就興建起佢，咁係由呢個客家人啊嗰邊嗰啲石像先至起咗足足25年先至起得到㗎。咁咧呢個大教堂啊嚇喺世界上咧就同巴黎聖母院啦，在於法國巴黎喎。英國倫敦啦，呢個威斯敏斯特大教堂啦，同埋呢個科隆啊，德國科隆嘅科隆大教堂，咁仲有廣州石室聖心大教堂，4座教堂咧就稱之為4大教堂啦。如果去沙面遊玩，咁可以順便過埋嚟呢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法國人留喺廣州嘅東西咧係要比英國人多嘅。譬如話我哋面前呢一個教堂啦就係法國嘅。法國有冇運啲鴉片嚟我哋食？好似冇會有。咁佢係嚟真係嚟開發都唔係嘅。宗教活動應該唔係咯。堂咧都有啲中式元素嘅，你睇嗰個伸出嚟嗰個神獸咧，嗰個應該係雨水啊，即係啲雨水比較多啊嘛，廣州咁咧喺嗰度排嗰啲水嘅，咁應該嗱我估㗎咋，因為廣州人唔會落雪嘅，但係其實咧喺法國係會落雪㗎嘛，係反而雨水冇咁多，所以咧佢會因應翻中國南方地區天主教係天主教，所以做一啲小改動咯。上次我哋去嗰個係基督教，冇錯啦，有儀式添。
我今日呢一個宗教儀式應該係啲非裔人士嚟進行㗎。咁多非裔人士咧，咁其實咧法國係好多非裔人士啊嘛。我有位觀眾都喺巴黎啊，你問佢就知啦。但係如果再唔知嘅咧，原來啊今屆世界盃咧嚟緊啊嚇，下個星期過2個星期嘅世界盃咧，法國隊啊呢個大名單已經出咗啦，純白人7個，計埋主教練8個，咁咧非裔血統21個。法國好多非裔人士啊，係好正常嘅。離去啦嚇，我哋坐地鐵，地鐵站咧就喺嗰度嘅啫，一路行。咁啊當然你行外邊都得㗎嚇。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玩，呢個係值得嚟一次嘅地方嚟嘅，好冇？因為就算嚟到時間唔啱嘅，喺門口睇下都好嘅。有近地鐵站嚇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